我哋有一中福系列啦。咁其實呢度啲嘢食好好食㗎，但係咧時間好長。你睇下呢個，係啦，我哋頭先食咗個好美味嘅沙律啦，跟住依家就係嚟咗一個飯嘅米飯。咁咧主菜就未到嘅，係啦，呢度環境就好靚嘅，係啦，你見到呢度個環境好靚嘅，係啦，但係呢個人就等到。呢啲咪食環境賴嘢咯，呢啲咪食環境賴嘢咯。我哋繼續等食，拜拜。終於有飯食嘅拜哥，食得開心啲，喊極到喊，食得喊。感動。終於有飯食啦，好似去咗食法國大餐咁。